咁啊前兩日咧，咁啊同一啲老前輩一齊食飯啊，咁啊傾開話，上一輩啲歌好聽啲嘅喎，你睇下而家啲人唱歌，又虛又漏氣咁。以前啲人啊有丹田有成有係咪有 chest voicing 噶嘛，而家冇嘅咁樣。咁我哋討論咗好耐啦，咁啊發現其實係一個潮流嘅變遷嚟嘅啫。咁啊因為以前咧例如話我哋細個時好中意興着咩啊嗰啲板褲啊，即係玩滑板嗰啲啊。咁啊再上一代咧，80、70年代咧，咁可能會興喇叭褲飛機頭。咁而家呢一代咧，其實就咩啊？中意啲唔係飛機頭啊。咁而家呢一代咧，可能就興啲自然啲啊，或者個性少少啊。咁其實係咩啊？個審美唔同咗。咁以前啲人咧唱歌咧就好受啲戲曲影響啦，一或者係一啲美聲嘅歌曲影響啦，所以唱歌係點㗎？打比方啊，以前嘅仍然倚在失眠夜，望天邊星宿，咁就會有個質感。呢個質感係咩？就叫做空聲，係嘛 chest voicing 嘅質感。咁而家啲人唔得㗎喎，而家啲人唱歌咧追求咩？自然表達，就好似講嘢一樣。咁於是乎咧，唱歌就會冇咗以前嗰個質感，就會仍然倚在失眠夜，望天邊星宿。咁樣聽起身咧，就比較啱而家啲品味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話唱歌其實係一個好時代變遷嘅嘢。咁啦，回歸翻啦，咁究竟空聲好唔好咧？空聲其實喺我哋日常唱歌啊已經有嘅啦，所以各位老友咧唔使一日到黑追求話我唱歌一定要空聲。咁我換個角度睇，咁點解會成日俾人哋要求話多啲空聲啊，多啲空聲？就因為教你嗰個人啊，好可能係受70年代啊、60年代啊啲人影響嘅，所以就成日就要求唱歌一定要有空聲，咁先好聽噶嘛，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打比方啊，好似張天賦啲歌咁。如果而家啲人唱就讓我用這幾分鐘喜歡你。咁如果用以前啲人唱歌嘅感覺，就讓我用這幾分鐘喜歡你，咁得唔得呢？又係咪啊？你話，所以唱歌咧係好食個時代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咩啊 in 啲啦，潮啲啦，就唔好成咁 old fashion， 係嘛？首歌都未唱出嚟就一日到黑話一定要用丹田先好聽噶嘛，係嘛？首歌都未聽，唔知想做乜，就一定要多啲空聲先至紮實噶嘛。你話係咪啊？黐孖筋，所以祝大家唱歌愉快嚇！